大家好，我係李嘉怡，我係仲妖鹽田子嘅項目統籌兼演員。當初點解有呢個 idea？本身有做開舞台劇啦，咁即係大家都聽過話戲劇治療，但係戲劇治療其實係 for 演員本身，觀眾因為戲劇本身係俾觀眾睇㗎嘛，觀眾會唔會都可以喺途中有啲治療嘅成分呢？係啊，所有聲效都係現場演奏嘅。除咗做舞之外啦，我仲有好多唔同嘅療癒樂器啦。咁我去咗2個唔同嘅地方學習嘅，第一個就係尼泊爾啦，咁我就學咗做舞啦。咁第二個地方咧就係巴黎，係學 meditation 啦，學 yoga 啦，學 Ayurveda 啦。我就帶咗好多唔同嘅樂器翻嚟，咁嗰啲都係啲令到你感覺好 peaceful 嘅樂器啦。我哋係冇咪啦，亦都冇播音樂啦，所有聲效都係現場演奏嘅。外國嘅時候啦，咁同啲外國人講開香港。跟住佢哋就會話香港好特別㗎，係有好多行山聖地。香港行山聖地係對於外國人嚟講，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Exactly 就係郊外地方，你可以望到城市咯。對於外國人嚟講係好神奇呢樣嘢咯。咁所以我一直都好中意做鄉郊舞咯。所以聽到有鹽田子呢個計劃，即刻就我應該要做嘅。我哋會演出3場，好開心。第2場已經差唔多爆滿，好多謝大家欣賞。未買飛嘅可以考慮買第1場同第3場，多謝。